各位老友，歡迎嚟到越聽越順。我係一鳴。如果你屋企最近都出現呢種詭異變化，我勸你千祈一定要即刻留意，呢個絕對唔係偶然現象，更加唔係簡單嘅生活壓力導致。一旦睇錯、忽略或者處理不當嘅30火嘅線堂13年睇完卡過嗱歸人，讓你揸切揸咗人衰廢，會生煙創求情，一嚟一利敲，一廢一重，苦刺持續了事。今日呢段說話句句，聽你急說話，句句都係全親家。人世一定有耐心，聽門入心，領悟。大家可以靜靜心諗一諗，回望10年前、20年前，我哋身邊嘅親戚、朋友、街坊，個個都係結婚早、生仔早，成家立室，開枝散葉，係每一個普通人必經嘅人生流程。以前嘅人就算條件一般，就算生活辛苦，都會覺得做人就係要結婚，要生仔，要兒女成群，先至叫做圓滿人生，先至叫做有福氣。但係你睇下而家成個環境完全變晒，身邊越嚟越多年輕人唔想拍拖，唔想結婚，更加唔想生仔。好多適齡嘅夫妻明明身體冇問題，經濟都唔算太差，但係就係冇生仔嘅慾望，對住繁衍後代呢件事完全係一種罰，係隨緣，甚至係抗拒逃避嘅心態。唔單止係年輕人，好多中年朋友都會發現自己嘅心境越嚟越淡薄，唔再執着於人丁興旺，唔再強求兒女滿堂，甚至會覺得簡簡單單、清清靜靜嘅生活先至最舒服、最自在。好多人淨係識得用世俗嘅角度去解讀呢個現象，話而家嘅人壓力大、樓價貴、養仔成本高、工作辛苦，所以先至唔想生。呢啲全部都係表面答案，係最膚淺嘅世俗借口，根本唔係真相。今日我哋拋開世俗嘅偏見，拋開網絡上面嘅片面言論，從易經大道、天地磁場、九運天機嘅角度，同大家徹底拆解呢一場席捲全社會嘅低生育奇異現象。我可以好肯定同大家講，而家全民出現嘅晚婚、不婚、少生、佛系生育呢種狀態，根本就唔係大家以為嘅。社會衰敗，人心頹廢，更加唔係大家命苦、福氣單薄，恰恰相反。呢一場人人都經歷嘅身心變化、家庭變化、社會變化，係離九運正式交接、天地磁場大換血最明顯嘅天機信號。易經入面有一句千古真言，大家一定要記實：吉凶悔論生浮動。意思就係話，世間所有嘅吉凶禍福、大運轉折，從來都唔會突然降臨，一定會先喺天地氣場、人間百態、人心狀態上面出現異動。當一個時代嘅大運準備切換，當一個人嘅命運即將翻盤，最先變嘅從來都唔係財運、事業、人緣，而係天地之間嘅氣場，係我哋每一個人嘅身心狀態、取捨觀念、生活方式。舊時代嘅氣運落幕，新時代嘅福氣登場，一定會伴隨住舊有規則嘅崩塌、舊有觀念嘅改變、舊有生活模式嘅淘汰。而我哋而家身處嘅正正就係呢個百年一遇嘅氣運交替關口。好多人唔識天機，淨係識得焦慮內耗，睇住身邊人唔生仔，自己唔想生仔，就日日自我懷疑，憂心忡忡，覺得係自己唔夠好，係自己福報差，係時代變得越嚟越差。更加多嘅人強行逼自己，逼子女結婚生子，逆天而行，執念過重，最後搞得全家雞犬不寧，身心俱疲，財運阻滯，福氣流失。呢啲全部都係因為睇唔透異象本質，搞錯咗順勢改運嘅方向，
呢度同大家講一句好重要嘅警戒真話，大家一定要入心，記住，如果你到而家仲將呢個低生育異象當成壞事，仲一味焦慮、內卷、抱怨時局、強求子嗣、執念人丁，咁你就會親手打亂自己同屋企人嘅磁場。心10個人，磁場混亂，財運停滯不前，怪人遠離人際，即刻加濕，一間失衡舊運上面嘅星運良機就會白白溜走，本來可以風生水起嘅運勢，最後只會越捱越累，越活越迷茫。其實世間所有看似反常嘅人間現象，全部都係天地天道嘅正常規律，完全貼合易經五行生克卦象輪轉嘅大道，亦都印證咗曾仕強教授生前反覆祝世人嘅天機預言。曾老講過一句直擊時代真相嘅說話：天地換運必先換，人間換福必先換心。未來最大嘅變化唔係環境變，而係人心變、生機變、家運變。整部易經嘅核心精髓就係8個字：物極必反，同氣相求。五行輪轉從來唔會停歇，任何事物行到極致必然反轉。天地有咩氣場，人間就會催生咩風氣。人嘅心念、選擇、命運都會自動同天地磁場同頻共振。甲嘅山 P 所受，金同八元，金和合死煞，耗閃屬土，黐賊後中族反扎根。所以舊時代人人追求開枝散葉，多子多福，家族繁盛，人口越多，勞力越足，家運越穩，完全順應根土卦象嘅生克規律，土旺生萬物，土厚遇人丁。呢個係當時最正統嘅福氣格局。嗰個年代，家家戶戶執念人丁，興旺係順勢而為，自然福報滿滿，家在安穩。但係氣運輪轉，天道無常，冇任何一個格局可以永遠持續。自2024年正式接入離火九運，克山歲鬱時40，柯即赤插天之下胡醒後下，過卦三戊寅。時間戊戌浸煞卡，徹底顛覆咗近土八運嘅舊有規則。火嘅特質係通透去濁流清，唔再推崇繁雜堆砌，盲目繁衍勞碌消耗，反而追情陳執念過重，福爆插之。我就係五運行生克嘅天道鐵律，土旺生人，火旺陽濕，土重犯世，火清去雜。大家而家全民出現嘅低生育、晚婚不婚、心境淡薄、極簡生活，呢啲異象本質上根本就唔係人類頹廢，唔想承擔責任，而係離火九運自我淨化，五行氣場自我平衡，天地格局自我升級嘅必然結果，亦都係曾仕強教授生前預言嘅五缺變局入面最核心嘅缺人轉機，舊八運入面嘅先請過啦。30歲或者是人在過幾年人丁數上國土新星勞碌呢轉，投資戰資產左次對之，焉有思行虎豹影中吐之，烏子必凡之下克十事或者16到必人修建翻身，自己做起10期作氣，衛星時代提循福氣淨化，儲藏積足。交借可願生機，好多人唔明白易經同氣相求、五行相應嘅真正心意。今日結合曾老智慧同大家講得徹底通透，天地五行氣場決定人間運勢。過30歲或者40年後，內修學能明得可住心神，住智慧住福報，唔齋靠言力數理雙隨上，而靠心念德行。氣場循道承接好運，所以對應落嚟，現代人先會普遍生出佛系生育、拒絕內耗、偏愛清靜、專注自我修心嘅心念。呢啲全部都係人體磁場主動貼合天地五行，順應離卦氣運嘅本能反應，絕對唔係
消極擺爛係普通人最難得嘅順勢天機。你以為係你自己唔想生仔，唔想結婚，唔想熱鬧，其實根本就係你嘅身體磁場，你嘅本心靈性緊緊跟隨住天地大運喺調整，喺適配你嘅潛意識，你嘅身心狀態比你嘅大腦，比你嘅理智更加通透，早早感知到咗氣運變化，主動幫你止損、減負、束縛、修心。呢個絕對唔係消極頹廢，呢個係普通人最難得嘅順勢天機。我哋可以細心觀察身邊嘅人，凡事呢幾年心態慢慢變靜，唔再執着生仔，唔再攀比人的，專注自我提升嘅朋友，普遍都有個共同變化：氣色越嚟越厚，睡眠越嚟越穩，心態越嚟越平和，身體少咗好多磨命病痛，家庭少咗好多無謂爭吵，反而係一班逆天而行、強行強求、日日焦慮、生仔、執念人丁、興旺嘅人，個個都係身心疲憊、氣息暗沉、財運卡頓、家人矛盾不斷、諸事不順。呢個就係易經所講嘅陰陽不交，氣場相悖。人一旦同天地大勢對着幹，執念舊時代嘅舊規則、舊觀念、舊福氣，就會瞬間打破自身同家庭嘅磁場平衡，陷入越努力越守迷、越執着越執着、越失去嘅惡性循環。逼接納當下清心養福嘅人，看似係冇追求冇動靜，實則係默默接住咗九運最大嘅福氣同機遇。講到呢度，好多人肯定會問，既然低生育係天機順勢，咁佢對應我哋普通人嘅人生、健康、財運、人際，到底有咩具體嘅天機？暗示係真真正正嘅好運前兆，定係暗藏危機？我哋首先要徹底打破一個流傳咗好耐嘅世俗誤區。好多人固執咁認為人丁稀少、子嗣清淡就係家運衰敗、福氣薄弱、香火不濟嘅空相。呢個觀念喺舊時代完全成立，但係喺全新九運已經徹底過時，完全失效，仲會誤導好多人錯失大運。喺嚟九運格局入面，子嗣清淡、心境清靜、生活簡約，恰恰係家運升階、福氣提純、貴人近身嘅頂級吉兆。首先同大家拆解健康上面嘅天機變化。舊時代講究多子多福，但舊時嘅多子背後係無盡嘅消耗、無盡嘅勞碌、無盡嘅付出，而請嘅父母一輩子為仔女操勞，或家庭奔波耗盡畢生，刺血透支所有精力。好多人晚年病痛纏身，氣血虧虛，身心俱疲，呢個就係繁生耗氣、勞碌損福。但係新時代舊運磁場主打養生固本、清靜養生，而家大家無心生育，隨緣生子，懂得留白，唔再盲目消耗自己，本質上就係天地磁場幫我哋止損養生。大家可以對照自己呢幾年嘅變化，當你唔再焦慮生仔，唔再攀比別人家庭，唔再為子嗣問題內耗糾結，你會發現自己嘅作息慢慢規律，心態慢慢鬆弛，之前嘅失眠、焦慮、心慌、壓抑、莫名疲憊，全部慢慢好轉，身體嘅氣血越嚟越充足，面色越嚟越紅潤通透，體內嘅濁氣負能量慢慢消散，好多長期纏身嘅亞健康、小毛病、虛耗之症都會不藥而癒。呢個就係氣場回暖、陽氣升發、福氣歸位嘅最真實表現。清靜嘅身心磁場係最好嘅養生良藥。呢個係再多保健品、再多調理都換唔返嘅天道之陽。再同大家講，財運上面嘅天機轉折已經入面有一句頂級財運真言，好多人聽過，但係冇真正讀懂。清則生財，濁則耗福。咩係濁氣？
執念過重，慾望過多，瑣事繁雜，人心雜亂，家庭混亂，全部都係耗財耗福嘅俗氣。舊時代人丁興旺之所以家運興旺，係因為當時人力等於財力，人多等於力多。但係而家嘅時代已經完全唔同，而家嘅財富靠嘅係努力、眼界、氣場、專注力，絕對唔係靠人口數量，靠勞碌堆砌，卡是可隻濕事。如果一位子女多生咗多月盲目追求，人丁反噬，只會導致家庭過度分流，個人心理過度收合，嘅性情過落，實在疏失。人生一旦亂，精力一旦散辭慘，一旦咗踩冤就去知人，卡頓之餘就去知人錯過。合40，而當下呢，仲自私清淡，家庭清靜，心念專一嘅狀態，恰恰係九運最招財、最聚福嘅頂級格局。界嘅先請過啦。當你唔需要過度抽樓、自殺、傻思，唔需要被反砸家庭事務拖累，你就可以全身心投入事業專注，自我提升身根自身世道。過30歲極或遲，時久而長，間正通透，星年循序轉移，財運自然越嚟越多，收入自然穩步提升。呢種壽而精而旺、正而富嘅財運格局，係九運最吃香、最長久、最穩妥嘅福氣形態，遠比舊時代勞碌奔波、人多財散辛苦、盞福嘅格局高級百倍。最後係人際同貴人運嘅巨大蛻變，呢個係最多人忽略嘅關鍵天機。舊時代嘅人際又唔靠山，全部靠親情、靠家族、靠人丁支撐，人越多人脈越廣，靠山越穩。但係嚟九運主精神、主心性、主共鳴、主同頻，徹底打破咗舊時代嘅人情規則。而家嘅貴人，而家嘅優質人脈，而家嘅靠譜機緣，從來都唔靠人數堆砌，而靠氣場同遍，則行相配。好多人丁繁雜，人聲嘈雜，日日爭吵內耗嘅家庭，氣場混濁雜亂，負能量重重。就算身邊有貴人，都會自動遠離，避之則吉。反而係呢，種子清淡，氛圍和睦，家人平和，心念善良嘅家庭，長屋磁場三靜通透，陽氣充，福氣充盈。堅靜嘅磁場自然吸引堅靜嘅人脈高端嘅機緣，珍惜貴人。大家可以事先觀察呢幾年心態清靜，家庭和睦，隨緣生活嘅人，身邊嘅爛人爛事、是非紛爭、小人走角越嚟越少，而靠譜嘅機會，願意幫自己嘅貴人，信心嘅好事越嚟越多。呢個就係磁場共振、吉氣近身嘅最好證明。講到呢度，大家千祈唔好以為所有低生育、佛系生子嘅狀態，全部都係好運吉兆。已經講究陰陽平衡，吉凶有別同樣嘅現象，放喺唔同嘅人心、唔同嘅氣場上面，就會分出大吉同大凶。我哋一定要學識自我分辨，到底自己當下嘅狀態係促運升福嘅吉兆，定係耗運損福嘅凶相？呢個直接決定你未來幾年嘅運勢走向。首先同大家講吉兆嘅判斷標準，只要你係呢種狀態，恭喜你，你正處於大運沉澱福氣蓄勢嘅黃金階段。第一，你嘅心態係坦然鬆弛嘅，面對結婚生子、人丁多少呢啲問題，你唔焦慮、唔攀比、唔糾結、唔自我否定，你可以坦然接納自己當下嘅人生節奏，唔會因為人哋嘅眼光、世俗嘅標準而內耗痛苦。隔離嘅30歲或者40，睡眠安穩，情緒穩定，氣息乾淨，舒展，精力充足，飽滿，冇以前嘅疲憊壓抑、心慌煩躁、逼陰。或者40，身體越嚟越輕鬆自在。第三，家人之間少爭吵、少抱怨仇，
猜節多包容、多理謝、多溫柔，生活雲步向好，事業平穩上升，日日有小汗，月月有小喜。如果你符合以上呢幾種狀態，咁你嘅低生育、佛系心態就係100%嘅天德運養人，蓄福待發。你而家嘅清淨留白、低調沉澱，係為咗接住九運最大嘅福氣同運勢，屬於大運來臨之前嘅靜心蓄力。千萬唔好妄自菲薄、胡亂焦慮，而空少嘅判斷標準，大家都要認真對照，有則改之，無則加勉。如果你嘅唔想生育，佛系隨緣唔係內心通透順其自然，而係源於焦慮痛苦、自我否定、怨天尤人，咁就係空相。第一，隔針心食睡，中意聲要深度內喉，知意招過，溫體自阻，自己不夠優秀，輕冇人哋胡疏，心態創設，人眼也熱跌嘅喺由煎輕啦嘛，善逆嘅心情。30歲過直狀態，此書變差，此說暗沉花黃，面容催疲憊，淺書包罩多疑，容易花脾氣，容易悲觀多言，不窒息，刻着時時咯，如可如果如也熱。第三，隔鐵殘痕咗破敗，烏持假，對治美味從四裝錯，爭之一爭籌，不得怨詞重重，日日雞犬不寧，諸事不順。呢種狀態下嘅低生育根本就唔係順勢改運，係自身磁場紊亂，腹部持續耗散，陰陽氣場失衡嘅空少嘅心食。或者事實，如果唔節時調整，只使補救，只會越拖越衰，若我負。勸是此樹低微，苦似時之還此樹錯過。依今講得好明白，順天者昌，逆天者亡。知天機，懂變，通識順勢，先至可以改運納福。既然我哋已經睇透咗低生育異象嘅天機，分清咗吉凶禍福，嘅沙立聚獲地40操左赤，用最順應天道、最簡單有效嘅方法，調和自家磁場，九運福，藉住上門大運，化解氣場隱患。所有改運方法都唔複雜，人人做得，家家適用。貴在堅持，貴在真心。第一個實操方法都係最基礎、最關鍵、最見效嘅改運手段，及時清理居家濁氣，疏通家宅、福運同財路。好多人一直以為風水係好高深、好複雜嘅學問，其實真正嘅居家風水從來都唔係複雜、佈局昂貴、擺件，而係屋企嘅乾淨程度、通透程度、氣場流通程度。家係每個人嘅根，係一家人嘅磁場根基。你屋企嘅氣場直接決定你個人嘅運勢、全家嘅福氣、子孫嘅機緣。但凡運勢低迷、財運卡頓、心事重重、家庭不和嘅屋企，氣或者48%敗，存在一個共同問題：破照過多，左次於之，陽次不足。好多朋友屋企入面堆滿過期物品、破舊衣物、損壞擺件、閒置多年嘅雜物。呢啲看似冇用嘅舊物雜物，其實全部都係陰濁之氣、衰敗之氣、停滯之氣。舊物不退，心腹唔來，濁氣不除，陽氣不升，雜物不淨，財運不通。大家一定要養成定期清屋嘅習慣，將屋企入面所有破損、過期、發霉、閒置冇用嘅物品全部果斷清理掉，擦實乾淨屋企陰暗潮濕嘅角落，搞事實，保持全屋視野整潔，空氣流通，視野簡潔。就雜物就係驅散一層濁氣，你每打掃一次家居就係疏通一次福運。乾淨明亮、通透整潔嘅居家環境，完美貼合九運清淨透嘅磁場特質。過30歲可10可以跨過幫你平衡家宅陰陽，提升全屋陽氣，福祿堅持落嚟，你會明顯感覺到屋企氣氛越嚟越舒服，家人心情越嚟越開朗，
生活越嚟越順心，運勢越嚟越回暖，好多無形嘅阻礙、莫名嘅晦氣都會自動消散。第二個實操方法係修心改運嘅核心關鍵，穩住本心，氣場徹底杜絕負面內耗。喺嚟九運入面有一句頂級風水真言，咁話30歲或者是大家因此有可以先贏，只是事實。好多人情抱怨自己唔算自差，好苦自薄，自愈愁貴人卓，但從來唔會反思自己嘅心念同情緒。你知唔知世間最耗福、最破運、最阻財嘅嘢，從來都唔係外界嘅困難、世俗嘅壓力，而係自己嘅焦慮、糾結、抱怨、內耗、負能量、國造雜念、自私、長城長求人丁，日日攀比他人，時時焦慮，未來經常抱怨，生活習慣性自我否定，呢啲負面心念克去，瞬間打亂你自身嘅磁場結構，讓你嘅氣場運作混亂，暗淡無光。氣場越淡亂，福氣就會散，財人就會走，好事就會完。所以真正嘅改運從來都唔係求神拜佛，唔係投機取巧，而係修心止耗，順勢接納。從今日開始或事實，放下自戀，放下攀比，放下強求，接納即當下嘅神生節奏，接納時代嘅氣運變化，平心前，接納家家有福，人人各異嘅天道規律，保持心態平和如是，多包容少抱怨，多實負面，多番時手如嘅口出善言，心存善念，行做善事。呢個就係古人所講嘅口出蓮花，福運自來，清淨純粹、積極正向嘅本心磁場，係九運最中意、最容易承接好運嘅氣場狀態。心念一轉，風水全轉；心態一順，萬事皆順。第三個實操方法係增厚福報，穩固家運嘅根本，積善修德，默默축福。易經入面有一句至高真理，講透咗人間所有福氣同子嗣天機。天地之大德曰生，好多人誤解咗生嘅真正含義，以為生就係生仔生女、開枝散葉。其實天道入面嘅生係生機，係福氣，係善緣，係德行。真正嘅生機福報從來都唔靠數量對砌，而靠德行承載。真正嘅家運綿長從來都唔靠人丁繁盛，靠積善餘慶。舊時代靠人丁旺家運，新時代靠德行。好複雜喺九運格局入面，你嘅德行、你嘅善心、你嘅格局、你嘅善意，先係決定你財運、健康、人緣、子嗣機緣嘅核心根本。日常入面多存悲憫之心，多做舉手之善，多包容他人，多體諒眾生。過就不再一十受十，善待身邊嘅家人朋友、陌生人，善待花錯萬。世間眾生唔做科虧心事，唔講刻薄話，唔貪分外利，少少散嘴，日積月累就會變成龐大嘅福報氣場，默默護佑你同你嘅家人。積善之家必有餘慶。你而家收嘅每一份德行，積嘅每一份善意，都係喺為自己鋪路，為家宅축福，為未來結緣。當下嘅子思清淡，稱機緣未到，只係時機未成熟，並非福報不足，鑒你心合。一是禽次歲，可就四時，就咗次長高精，苦之告主，帶到天時地利人和此諸之時，自用甚之有文福報增年。講到最後，過了30歲，或者4時，我就同大家總結一番，希望大家可以七理通透，放下執念。世間萬物皆有天道，人間百態皆是天知。呢幾年席捲全社會嘅低生育異象，人心變化，體態變遷，家宅順上，從來都唔係時代衰敗、人心墮落，而係天地換運、磁場迭代、福運重、格局新生嘅頂級轉機。舊嘅繁雜福氣褪去，新嘅精純福氣登場。
舊嘅世俗規則淘汰，新嘅天道規律主導呢個時代，唔再推崇勞碌繁生、盲目內轉，而係推崇清淨修心厚德，載福順勢而生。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再焦慮，唔好再內耗，唔好再攀比，唔好再強求。人生最大嘅智慧，從來都唔係逆天改命、強行強求及爭極。濕四喺時，順聽我行，四有為，水星我眼，知咗記住，三稿升身，靜水升賺，苦水生節，係3歲或者40，賭動聽之，敲穩續變先，從前可以破草寬頓，原嚟晦氣積咗舊緣，歲順遂，福氣從來都唔會辜負每一個順勢修心、默默積善嘅人。願睇完呢一條視頻嘅每一位朋友加撳光入現，記住過啦，心亦深入疏10，重視輕濕新鮮通途粗曬潤現心碎眼簾，真心祝願大家納福歲歲平安，財福雙收，好運常伴。而家即刻喺評論區留言，接財接福，感恩智慧，接住呢份難得嘅舊運天機福氣，破除磁場俗氣鎖住，全年好運，家宅興旺，順遂到底。